大家好，嗱呢個月嘅19號至25號咧，又係書展嘅日子。咁啊，毓民咧就有2本新書，一本咧就係《為人辯冤白謗第一天理議壇搞事錄之3》，另外一本咧就係《台灣海峽兩岸時評文集：從冷和到冷對抗》。咁啊，今年咧普羅政治學院咧就有個獨立嘅書展嘅攤位，嗰個攤位咧就係 1BA14。希望大家喺7月19號至到25號呢一段日子抽時間嚟書展，咁啊毓民咧都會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喺書展度恭候大家，咁我哋可以喺新書度簽名啊，同埋大家拍照留念都得嘅。咁啊記得7月19至到25號書展 1BA14 嘅攤位。貫徹聲嘶力竭，繼續青筋暴現，身體力行，隔空發功，毓民踩場。現在同你剖析政治。好，咁啊，同大家見面啦，咁啊就快又書展啦嚇，咁啊趕7月19號即係仲有10日嘅時間啦，咁我哋而家都趕緊呢2日就啲書就複印㗎啦，咁希望即係出一次啦，出唔出一次都要出㗎啦。唔係，但係你書展期間咧，好多印刷廠就基本上就都好緊張嘅。係㗎。咁但係我哋年年都係咁噶啦，即係其實出書嘅人永遠都係咁嘅，你唔到最後嗰分1秒咧，啲靈感唔到啊！係啦，唔係靈感啊，大佬即係講直情係嗰個編輯嗰個過程，咁你跟住咧又要校對又要成，咁你又好花時間。最攞命係校對啊！唉，我哋做咁多年咧，唔係我哋已經好多人幫手噶啦，我哋有啲義工啦，係咪又有老師啦，係咪好多人幫手噶啦？我哋喺我哋嘅Facebook 群組裏邊咧，即係就。邊個做乜？邊個做乜？咁已經喺嗰度，大家已經係充分交流，然後個個做到黐肺㗎。出書真係好辛苦。咁但係年年我哋都係咁出㗎啦。咁今年我哋自己有個獨立嘅攤位，雖然就細細地啦，因為咁我哋就會將我哋過去普羅出版嘅書都擺喺度賣嘅，包括呢個襲擊梁振英，咁仲有大約係嗱我哋第2版大約而家仲有。1000本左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第1版已經賣晒㗎啦，都算係咁㗎啦。一本600幾頁嘅磚頭書。咁啊，講翻即係呢一本為人辯冤白謗第一天理，其實就係將我喺立法會2012年至16年度呢一屆嘅立法會4年任期喺立法會大會啦，大會裏邊就有包括啲動議辯論啦，有啲決議案啦，有法案嘅二讀啦，係咪？等等啦，咁就係大會嗰部分。咁原來都有成超過200篇，咁於是就只能夠即係抽部分嘅。我哋淨係整理我喺立法會嘅發言呢，即係喺立法會個網頁度，你揾到啲逐字記錄呢，講緊係百幾萬字。咁而家你出本600-700頁嘅書係30-40萬字，即係1/3。1/3嘅咋，咁就唯有即係有好多就要抽起咯。咁就即係精華啦。譬如好簡單，我發覺原來我喺帳目委員嘅公開聆訊咧，嗱啲人話我哋冇做嘢啦，但係嗰啲冇人知嘅。帳目委員會嘅公開聆訊即係咁多次，嗱我喺帳目委員會坐咗6年，每次開公開聆訊咧係講緊成日嘅，上晝晏晝咁樣啊，開親就幾日。一個 report 或者一個題目都講2-3日嘅個公開聆訊，咁我而家就係抽我去問問題，我去質詢嘅時候嗰部分，而家淨係抽2個個案出嚟嘅，一個就係湯顯明前廉政專員呢個湯顯明又送禮又收禮飲茅台，一個呢就係呢個民航處總部嘅大花筒，加埋呢個而家仲未解決嘅即係空管系統問題，咁啊嗰個負責嘅人都死咗啦，就叫做就係民航處長羅崇文。咁我淨係抽呢2個公開聆訊，即係入邊有每一個題目有成7-8次公開聆訊嘅，你都冇辦法全部落晒佢喎。我就係抽一啲我覺得比較即係重要啲嘅咁樣。
我淨係嗰度都200頁啊，大佬，幾得人驚啊！一個帳委會，但係我覺得嗰個好重要，因為嗰個係衡公量值，係香港個廉能政治。咁我哋政府帳目委員會即係我係個成員，得7個委員嘅啫，你知唔知啊？就係把關嘅人啊嘛，係咪？淨係嗰個部分可以出一本書。咁你咪只能夠喺咁多，只係抽即係喺個報告書裏邊抽2個題目出嚟，咁仲有好多份報告書噶嘛，咁只能夠你冇辦法，咁啊留待第日有機會咧，我寫關於香港嘅嗰個政府政策砌定啊，或者即係呢個審計部門嗰個衡公量值啊，呢啲咁嘅話題，第日都可以即係可以整理啲資料，可以因為同我有關，我有份參與就可以寫好多文或者出啲小書係咪？咁今次呢本書就只能夠，譬如好似淨係帳務委員會呢一 part 咧，我只能夠即係抽極少部分，係嘛？原來而家揾翻，哇！我講咗好溝多嘢喎，原來係變成文字係好得人驚，淨係帳委會嗰部分係幾十萬字，你諗下？咁啊立法會大會啦、事務委員會啦、財委會啦、呢一個內務委員會啦，咁我哋將佢分幾 part，全部即係大約，即係我約莫計算過1/3不到，而家呢本書係。咁因為我上次出嗰2本即係議壇搞事錄講我議會嘅發言記錄嘅咧，就係兩本講1個任期啊嘛。而家係1個任期用1本書嚟出啊嘛。咁有人曾經即係我哋傾過，可唔可以出2本？我唔好啦，大佬，2本你又要套埋佢係嘛？跟住就而家啲人會唔會睇書睇咁多？真係我都好懷疑啫。買係咪你嘅咋？喂，呢啲書我諗第二啲議員唔敢出咧，就係因為第一佢就冇咁龐大嘅呢個資料庫，即係冇做咁多，冇講咁多嘢，大佬係咪？我哋淨喺版權條例裏邊修訂我噏嗰啲嘢都不得了。咁版權嗰個將來我哋可以獨立出一本書嘅，因為嗰個係一個好有意思嘅題目，係嘛？咁而家呢條例仲係擺咗喺度未喐噶嘛？你明唔明？呢個係非常之有趣同埋好值得關注嘅。咁我可能等佢立法會將來。即係政府再攞個法案嚟恢復二讀嘅時候咧，咁我可以出嗰本書啦，係嘛？即係有關呢個公平使用嘅原則啊、各樣啊，咁而家呢啲網上媒體究竟係點樣先為之侵權啊？如何？咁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就將呢一個部分抽咗出嚟啦，就另外單獨將來會出一本書，就係講呢個版權條例嘅。咁所以即係其實而家呢本書咧都係摘要式，咁都講緊係700幾頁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啱啱我殺青啦！唔係啊，我嗰部分搞掂咋，而家仲排緊㗎。哇！而家仲排緊啊？改錯字啊，成啊咁。咁你真係咪搞即係趕書節第一日出到啊？真係講到嘅，講到。哇！你哋出書真係驚險。唔係，我覺得你出書會當出報紙咁出發嘅啫。咁又唔係，咁你之前有好多嘢喺咗度㗎嘛，你就做整理啫嘛，冇咁多人手嘅大佬係咪啊？即係咁，另外嗰本就比較簡單啲啦，兩岸嘅文集嚟嘅啫，即係將我選集嚟啊！即係嗰啲選集嚟嘅啫，咁都係冇用晒啲文嘅，叫做從冷和對冷對講嚟。其實呢本書咧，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我係好耐冇出即係關於兩岸嘅問題嘅書。我最早嗰本咧就係最早嗰本應該就係1989年年底出嘅，叫做《神舟巨變與台灣風雲》。呢度有冇？呢度？呢度啊，喺度嘅紅色嘅嗰本，嗰本其實印咗好多本，係我自己出剪印。嗰陣時就用我自己一間公司咁做出版咁。嗰本書就我記得我仲送咗成幾百本去支聯會。因為分成2個部分啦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將呢個89年春夏之交發生嘅呢個所謂愛國民主運動啦嚇，我每日睇住個事態發展，每日寫一篇1000幾2000字評論嘅，咁啊將佢即係輯錄，咁就變咗叫做神舟巨變，直到佢殺人，再之後即係個事態嘅發展。咁同時喺80年代咧，亦都出現一個問題，就係即係呢個台灣咧風起雲湧，就係嗰個政治改革，係咪
80年代末咧就即係88年咧就台灣咧就呢個蔣經國總統逝世，89年咧中國大陸就發生6.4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台灣同大陸都係即係處於一個巨變之中。咁我哋喺嗰個時間咧就每日都寫文，跟住嗰本書就輯錄咗就叫做《神州巨變與台灣方案》。咁中間亦都講到呢個香港嗰個角色，係嘛？咁後來香港俾人話呢個顛覆基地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即係寫嗰篇嘴嘅時候，即係我就有講呢一個即係經過89年80年代末啊。咁嗰陣時我係寫好多呢啲兩岸嘅評論，而家80年代寫好多嘅。咁但係80年代初咧，我主要寫香港問題嘅，因為中英談判，跟住草擬基本法嗰段時間嗰啲評論全部都係講香港嘅。到90年代之後咧，講兩岸嘅嘢我講好少，又係講香港，因為即係香港個主權移交之前咪講香港。好啦，到97年之後呢20年咧，基本上咧即係前半部前10年咧講嘅嘢又好，做電台又好，即係乜嘢都好，全部都係講香港嘅，講香港政治嘅。所以真真正正係呢2-3年先恢復翻即係呢啲所謂兩岸時論嘅即係文章嘅撰寫。咁呢本書就係將我呢2年寫嗰啲文啊，將佢整理就出一個文集。咁但係我就自己即係檢視即係呢啲文章咧，就發現咧，而家寫嘅呢啲兩岸嘅評論咧，同我頭先講80年代末嗰個即係嗰個完全唔一樣喎。點解唔一樣咧？我就喺即係大家遲啲睇我本書就睇到我寫咗篇嘴，嗰篇嘴就叫治其身於是非利害治其身於是非利害之外的兩岸評論。即係話而家寫嗰啲係治其身於是非利害，即係超然，係啦，好似好客觀，唔係好似好客觀，就係完全好似唔關我事。係啊，咁所以就純粹上一個評論人，一個客觀一個觀察咁去寫嘅。即係用今日嘅術語嚟離地咯。又唔係咁講，又唔係叫離地。你或者你唔係好明白個意思就係嗱，我嗰陣時寫咧就係屌我大中華膠啊嘛，係咪？而家變咗個本土撚啊嘛。嗱，所以我喺嗰篇文裏邊咧，即係喺嗰篇嘴裏邊咧，嗱，我就不過忽然而家講開，我又講啦嚇。我話喺上一世紀嘅80年代咧，台灣海峽兩岸同香港咧都身處巨變之中。那時候我已經每天在報紙上發表時論，把此一巨變的前因後果及此一巨變的前途歸結認真去想，認真去看，把想到看到的變成文字。89年底，我自資出版《神州巨變與台灣風雲》一書，上篇收錄在6.4慘案前後在報上刊登過的評論，下篇收錄的文字是蔣經國逝世後台灣的政情觀察。同窗摯友李鵬基先生為此一文集作序，其中一段文字今天看來仍具現實意義。呢篇嘴寫得非常之好㗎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嘛？政論文章特別有關海峽兩岸的人和事，裝庖越淡，記憶亦難。二是此時此地眾無民主，島有自由，只要非誹謗，無人可干涉。難是此時此地黑白難分，是非混淆，一句不中聽，內外交相逼，難易之間盡在方寸。百年香港有何政治可論？抱歉，恕區區這個香港仔察覺不到，殖民地政治是一場安排勝負的牌局，不按既定程序出牌的，注定出局。諸君且看此地的政治人物、輿論領袖的浮沉，可知其概。所謂政治何足論哉？但立足香港，胸懷祖國，放眼兩岸，還是有大道可言。可惜的是，資訊科技發達，並不能保證傳播管道沒有人為堵塞。
張張在目的事實，亦不能保證不為偏見所歪曲。在此政治迷霧瀰漫之下，不嚴加篩選資料，不穩守持平原則，則所謂政論實如門竹扣盤，盲人摸象。令人憂心的是，兩岸信息非經官方傳播媒體隱惡揚善的報導，即為外國傳媒任意割裂的引述。真正以中國百姓觀點播報兩岸政情的，可說絕無僅有。而更可怒的是，一些人既不諳中國近代史，又不肯平情看兩岸人云亦云，妄加論斷。誰知正是犯上論政者的大忌。不幸的是，此時此地此調吃香，不識者自覺沿街啟肯，而識者只道搖頭。以處相反者殆為專者位。然則所謂論政文章，不是搔不着癢處變成語詞。看兩岸政情，既要跳出去看，也要站在內看。跳出去是擺脱黨派鬥爭漩渦業障，站在內是不棄國族休戚與共情懷。不跳出去，無以情明之情看兩岸治亂；不站在內，無以關切之情論一族興衰。治亂興衰就盡可作餘潮閒話。但那是人世清明，說前朝舊事的無常，而我們卻還在劫中。一個劫字只有黎民血淚，倘不作錚錚之言，何以對前言？何以對同胞？嗱，我引述呢一段呢，就係我個老友為我嗰本書作序嘅其中一段。喂，而家你睇有咩人寫文字會好得過呢啲？老實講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係咪？入邊嘅觀點好清楚嘅，你作為一個中國人，當時面對呢啲咁嘅巨變，你唔可以不吃人間煙火噶嘛，係咪？你一定係要即係休戚與共咁樣嘅心情去寫，但係你又要站在內，又要站在外，係嘛？感情一投入，客觀的分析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呢就話呢。呢段就係佢寫我嘅序，即係寫我篇，即係幫我本書寫序其中一段嘅其中一段咧。其他嗰啲讚我嗰啲啊，咁講本書我哋唔講咧，淨係講即係寫呢啲咁嘅兩岸政情係嘛，係咁樣嘅。OK 嗱，咁我就話我在70年代末開始撰寫時論，主要係兩岸政情。到咗80年代初，香港前途問題登上議程，我就置身是非利害之中。我與當時很多知識分子一樣，漸漸感到自己和中國命運密不可分，而台灣海峽兩岸的互動亦會輻射到香港。於是我每天奮筆疾書，都是論析兩岸三地巨變，以及把自己對香港前途的憂慮毫不保留地宣諸於筆墨。正如彭基興所言，而我們卻還在劫中。一個劫字自有黎民血淚，倘不作錚錚之言，何以對前言？何以對同胞？在香港越旦政事可以有不為某種政治權力解釋辯護原方的自由，反之撰寫政論先有結論，又裝上一套道理去，而且結論是權者給規定的，又或者自己揣摩權者意志得來的，那就是最卑下、最惡劣的一種政論。屌，呢政論而家周街都係 OK。所以我在那個時候寫的文字，除了跳出去是擺脱黨派鬥爭漩渦業障，站在內是不棄國族休戚與共情懷，更是拳拳服膺鄭板橋我為東道主，不作奴才文章的哲學，秉持公義，不為專者為，不作傳聲筒。於是肆無忌憚，肆口情說。97年7月1日，香港主權移交，成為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。20年來，中共自食其言，不斷加強對香港事務的干預，一國兩制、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已然破產。許多生於斯、長於斯的香港人，過去因為文化認知而有我是香港中國人的身份認同。而在中國恢復對香港行使主權後，便變成我是中國香港人。歷任特區政府的管治深受北京權者的影響，不但沒有堅定不移捍衛原有的廉能政治、司法獨立、言論自由等核心價值，
更與中共政權扶同為惡。於是部分耳聰目明香港人開始認清了中共的極權本質，亦因而在身份認同上出現了變化。許多人由我是香港人，也是中國人，變成我是香港人。年輕一代主張完全自治乃至港獨者，甚至在我是香港人之後加上我不是中國人。我是在香港出生的嬰兒潮世代，由於理性的文化認知加上感性的道德動機，一直都是我是中國人。70年代初讀研究所嘅時候，專注中國近代史，又在那個時候加入中國國民黨。我是中國人的身份認同，更是因為愛國必須反共，即是中國前途是建基於中共政權必須倒台這個理念上。1990年5月20日，李登輝宣誓就任中華民國總統，國民黨自外於中國，甚至已經不反共。我也在這個時候脫離國民黨。1997年10月10日，《癲狗週刊》創刊，封面是一面中華民國國旗，標題是國民黨不舉，黃毓民扯旗，主旨就是捍衛言論自由。在97前，香港中國人有慶祝中華民國國慶，公開懸掛青天白日滿地紅旗的自由。但97年後7月1日之後，香港的親中華民國團體只准在室內懸掛國旗。慶祝中華民國國慶也改成紀念辛亥革命。我在週刊的毓民踢爆專欄中因此有感而發。當有一年10月不再是中國人的夢魘的時候，那麼2個國慶仍自可慶。香港主權移交20年，正確的說法應該是香港淪衰陷共20週年。香港人的身份認同出現變化，完全是中國極權主義者一手造成。過去我們還有中共不代表中國的想法，否定中共統治的合法性，期待中國有政治清明的一天。民主回歸派則說愛國不等於愛黨，卻仍然奉中華人民共和國為正朔。而在台灣的中華民國，亦已經由一個威權政治蛻變成為一個主權在民的民主國家。哪一個政黨執政都要由在地的2300萬人民決定。另一方面，中共不斷在國際社會打壓中華民國的生存空間，後者的邦交國越來越少，根本無法代表中國。當實行一黨專政的中華人民共和國已經篡奪了中國，中共完全等於中國，我還會理直氣壯的說我是中國人嗎？這算不算是黃毓民由大中華主義者搬龍門至本土派的心路歷程呢？最後呢段啊，過去10多年，我的時論文字已經是以分析評論香港政治為主，台灣海峽兩岸的時論寫得比較少。尤其是在從政10年間，由組織政團到3家選舉，念之在之都是香港的民主發展。相關的政治論述大部分是在議會及 MyRadio 發表。最近2年，在東方報業集團東網每週撰寫2篇兩岸評論，恢復關注兩岸關係及台灣政情。從冷和到冷對抗這本文集分為政黨統獨兩岸人物4個部分，總共收錄160篇文章。現在仔細檢視這些文字，發現我已經不是像彭基興所形容的看兩岸政情，不跳出去無以情明之情看兩岸治亂，不站在內無以關切之情論一族之興衰，反而變了置其身於是非之外，然後可以識是非之中；置其身於利害之外，然後可以觀利害之變。希望一直有讀我文章的讀者看完這本文集之後，會有與作者相同的印象。咁讀完呢一句，你可能聽到一嚿係未必清楚啊！嗱，你又可以解讀下啫。解讀嗱，最重要咧，即係以我自己嗰個立場咧，就係你涉及到你由一個大中華造成一個本土，用你嘅説話撚嘅即係過程。其實我諗你寫呢篇文咧都總結咗你呢幾年啊，你自己啦，同埋一啲人加諸你身上嘅一啲批評以至攻擊，
嚇，利用你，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呢方面應該寫長少少嘅，就唔止一邊嘴。唔係咁，你一邊嘴，因為我寫嗰個即係呢本書咁啊有感而發就係嗱，即係講兩岸評論咁。而家嗰個心情係點樣？以前嗰個心情係點樣啊嘛？咁呢個我覺得係交代得好清楚。至於你第二個涉及到台灣嗰度咧，即係算我用一個好主觀嘅睇法啦。事實上，你對台灣嗰個政治嘅分析咧，都唔同以前嗰個心態。唔同㗎，因為以前你譬如有國民黨嗰個身份嘅時候，你好清楚㗎嘛，個黨派立場係咪？最多我哋就係即係喺國民黨裏邊係屬於自由派咁解啫嘛，係嘛？但係而家就唔同。而家你睇嗰度亦都係咧，即係你認同個制度，但係你唔認同嗰兩個政黨。係啊，嚇咁呢個就係一個，但係呢個好吊詭喎。因為嗰個政黨係代表咗呢個制度嘅實際運作啊嘛，係嘛？咁你話你認同咗個制度，但係你唔認同個兩個政黨，唔係應該咁講，唔係唔認同嗰兩個政黨，係要批判嗰兩個政黨。唔係你所有有政治權力嘅，咁你認同你先可以批判噶嘛？唔係你某一啲主張你可能會認同嘅，你就唔係話即係全面否定嘅，唔係咁樣嘅。咁因為你而家變咗係一個即係真正係自由獨立評論人啊嘛，變咗係咁樣啊嘛。但係我覺得評論人從來都應該係超然嘅，即係超然嘅意思就係你附屬咗某一個黨，其實係唔應該再評論嗰個黨或者佢嘅對家咯。因為呢個你冇你説服到你自己都説服唔到人，其他人你係可以好客觀地去分析呢件事。呢篇文都寫咗成2個鐘啊，大佬。哦，咁寫文係應該2500字啊，寫2個鐘已經係即係對我嚟講，唔係因為我而家唔係用手，唔係用筆寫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揸住個 iPad 嚟寫就真係咁啊，慳咗好多呢啲同事佢即係嗰個校對嘅功夫。因為我近時寫文咧，有人專人幫人哋執噶嘛。係啊，因為睇你啲字咧。但係如果我用筆寫快好多。快好多，但係唔係咁多人睇得你啲字啊嘛。啊，有啲人就睇嚟睇去就走嚟問我，點解左右問我啫？所以嗱，呢本書即係同我之前嗰本咧，可以攞俾大家睇咧，就即係就好唔同噶啦，已經係。嗰個係真係休戚與共。不過嗱，呢個又即係俾我講少少啦。其實咧，大家就應該有個錯覺啊，就係以為聽你個節目等於睇咗你嘅文，其實就唔係嘅。毓民寫文章嘅風格咧。係唔可以，你假設係喺佢節目入邊就咁逐字筆落嚟，係另外一種風格嚟嘅。咁我哋領教過就係當年咧，我哋喺社民連嗰陣時候咧，即係要將你寫嗰個係咪黨綱啊，要翻成英文咧，哇！我哋個個都嗌晒救命，因為你譯即係佢意思本身已經唔係易著，即係唔係咁容易譯到英文。你譯翻嗰種風格咧，基本上叫做冇可能，冇可能。譬如頭先你就算阿李鵬基嗰個序，你譯做英文都難搞。寫得非常好啊！嗰個真係，即係好少見到啲咁清通嘅文字，文白交融，係咪？而家喂，你有啲人囉囉嗦嗦啊！我寫即係白話文啦，即係人哋睇得明啊，咁係咪？咁但係囉嗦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冗詞太多，然後冗贅不堪。明明係10個字可以講完，鋪你喺街講30個字先講完嗰句説話，係咪即係同講嘢一樣啫嘛？係咪？仲要言之無物，言之無物，唔知講咩內容係咪？你而家睇下個立法會啲人發言就知㗎啦。咪啦，你就明我講咩㗎啦。立法會發言咧，你求即係祈求佢唔好讀錯字嘅個機，即係已經係值得獎勵嘅。而家嘅水平嚟講，你話叫佢有文采啊，真係唔使諗啊！真係，唉，而家就中英文都唔得，入邊啲人，唉，好差。OK，休息陣。